好，我係高陽黃玉。頭先咧我就喺 Times Square 咧就玩咗呢個陌陌嘅 app。咁我嚟介紹呢個陌陌嘅 app 點樣玩啦。咁首先咧你 download 咗陌陌啦，然之後入去註冊咗 account 之後咧就會去到呢個畫面。咁然後撳附近，咁就睇下附近有咩人，可以再咁樣拉下刷新。咁我睇下附近，譬如我揀到想識嘅朋友，咁我就撳入去，然之後可以睇下佢嘅資料。金牛座 OK 喎。咁然之後咧就同佢傾偈啦，可以發信息。好開心啦，覺得呢個遊戲都好刺激啊，因為咁快就可以約到啲朋友出嚟玩啦。同埋咧，我如果自己一個女仔咧，就唔係咁夠膽玩啦，因為咧啱啱出嚟咧嗰兩個男嘅朋友咧，佢都好斯文。但係咧，如果我驚我一個女仔嗰陣時出嚟玩咧，咁就可能有啲唔安全啦。咁其實so far嚟講都 OK 嘅，呢個遊戲都幾好玩啦。